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個新嘅 game 叫 Contesto。其實咧呢個 game 好啱大朋友同小朋友玩嘅，甚至乎一齊玩呢更加好。因為呢個 game 咧可以令到你咧不停咁用好多英文嘅生字。咁個遊戲係點玩嘅呢？咁其實每一日咧佢會有一個 secret word， 我哋就要估翻佢出嚟嘅。我哋係唔會知道呢個 secret word 屬於係咩類型啦。咁但係點估呢？就會靠 AI 啦。而 secret word 嘅排名係1。我哋每入一個字嘅時候 AI 就會分析我哋入嗰個生字貼唔貼近我哋嘅 secret word。咁如果越貼近呢，咁個 number 就會越細嘅。例如今日我第一次估嘅字係 mango， 咁佢話俾我聽係2532，咁距離個 secret word 都仲有一段距離，但係又唔算好差。咁我就試下向第二個方向諗啦，譬如 computer， 哇仲差喎，咁我就試下向第二個方向諗，例如 head， 今次好近27，咁我就可以循住呢個方向一路諗落去啦。eyes 排第9，咁即係話越嚟越接近啦。咁我嘗試諗下會唔會係眼鏡呢？咁我想試下打 glasses， 不過唔小心打咗 glass 呢，相對都較為遠，應該同 glasses 都冇乜關係噶啦。咁我又唔會再向呢個方向估啦。所以呢，我依家估嘅方向就可能係面上面嘅任何部位啦。好啦，跟住依家估到 mouth 嘅時候呢，就去到4咯，咁應該就相當之近啦。因為去翻 ear 呢又遠翻咯，咁應該真係喺口嘅附近。最後我估 tongue 中咗今日嘅 secret word 啦。咁今日呢，就只係用咗10次呢，我就估中咗。其實係相當之快嘅，因為之前呢，我試過好多次，可能要估幾十次啦。但係呢個 game 係幾得意嘅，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我亦都擺埋條 link 喺個 video 下邊嘅啦。